我聽過有一個人，佢試過揸緊車嘅時候，架車突然間穿過一個喺馬路上出現嘅男人。雖然佢當時好驚，但係佢冇好似一般人咁樣走去求神拜佛，而係走咗去醫院度驗腦，因為佢認為比起見鬼，個腦有問題，仲更加得人驚。收工啦！哦，係啊！哇，你咁夜都仲未收工嘅？係啊，我而家去開工啦。哦，好啊，加油啊！哇，連你都咁夜仲未走？全世界收工好耐啦。咩啊？今晚有古裝戲噶嘛？今晚冇古裝喎，喺個趕車走先啊！咩冇？有啲地方夜晚都係不宜久留。地下大堂，請勿阻礙 lift 門關閉。你唔係話今晚會嚟接我嘅咩？我唔敢一個人搭嗰部 lift 啊！算啦，咁冇嘢啦，拜拜。喂，冇啊！我而家喺後樓梯度啊！我硬係覺得有人跟住我咁啊！哦，好啊，你千祈唔好收線啊！我就快到一樓啦，我都去搭 lift啦。
喺我細個讀戲劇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有個傳說，就係講喺劇場入邊咧，會有一個着住白色衫嘅女仔，長頭髮嘅，會喺個劇院裏邊咧成日出現。我自己冇見過，一路都以為係一個傳說，直至到有一日，我做燈光嘅一個朋友，佢喺個劇院裏邊要喺燈橋上邊咧準備要去處理一個燈，咁佢處理完啦，咁就坐咗喺燈橋嘅尾。咁突然之間，佢有一刻望去佢自己嘅右手邊，佢發現有一個女仔着住白色衫、長頭髮，咁樣挨住咗喺嗰個燈橋嘅嗰個欄杆嗰度，望落去下低睇緊下邊啲演員咧喺度演出。佢初時喺度諗，會唔會其實真係有一個人佢上咗嚟燈橋度睇演出咧？咁佢再睇清楚啲。其實佢唔係好似我哋人類咁樣雙腳喺個燈橋上面咁樣，而係佢係成個人懸浮咗喺半空咁樣挨住條橋去望住下低啲演員表演。好彩嗰一刻咧，佢已經完咗佢要做嘅個眼燈，佢二話不說即刻離開條燈橋，就同其他人講：我下一次嗰個演出可唔可以唔做呢個位？微微、黃夢如、馬世元、張凡、劉思業，呢幾個禮拜你介紹咗唔少人俾我識，你究竟係邊個？今次你一定要配合我，如果唔係，我唯有送你入精神病院。我再問你一次，你唔好再問我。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，我冇病，我好正常。呢排你同我介紹咗好多個人，每個人嘅名都唔同。我其實同緊邊個講緊嘢？我講過，叫你咪再問，信唔信我一拳打爆你個頭啊嗱！我而家係幫緊你，最後可以幫到你嘅人得你自己。仲記唔記得你係邊個？我係邊個？我唔單止知道我係邊個，我仲知道你係邊個。你根本就唔係咩醫生，你只係想揾機會嚟溝我啫。咁你話你係邊個？我同你講咗好多次啦，我叫黃可，係一個電工。你快手啲啦，我仲有好多嘢趕住去做㗎。你係電工？我問你啊，做咗醫生幾耐？屋企喺邊？年紀唔細啦，嗬？仲未拍拖啊？你做嘢咁忙，唔係好對象。肯定揾唔到女朋友，肯定揾唔到女朋友。都係放棄吧啦，你都唔係我杯茶。肯定揾唔到女朋友。諗啲乜嘢啊？你肯定揾唔到女朋友。我今日一定要出去。再係咁你就知死。你呢種人我見慣㗎啦。我要返屋企。我幾時返到屋企啊？你唔使知，諗都冇諗。夠啦！你哋全部同我靜啲。我嚟係為咗幫你哋。如果你哋到而家仲係唔團結，咁我乜嘢都做唔到。你哋全部都要入院。而家你有冇乜嘢想講？我姓徐。徐乜嘢？徐。我叫徐靜。徐靜，恭喜你，恭喜你返嚟啦！冇錯，我叫徐靜。返到嚟真係好，多謝你。你表現得好好，我哋係時候做嘢啦。
今日你應該要話我知你叫咩名噶咯喎。我叫徐靜。今次呢個旅程真係好開心啊！除咗食得飽、住得好、買得爽，仲勾起咗唔少我哋兒時嘅回憶添啊 ！OK， 睇一次啊！今次呢個旅程真係好開心啊！除咗食得飽、住得好、買得爽，仲勾起咗唔少我哋兒時嘅回憶添啊！阿康，最尾嗰段有啲問題啊，要錄過啊！我都聽到啊，淨係做最尾嗰句有冇問題啊 ？OK。仲勾起咗唔少我哋兒時嘅回憶添啊！而家再聽多次啊，唔該。仲勾起咗唔少我哋兒時嘅回憶添啊！我哋都係做嘢嘅啫，方便下唔該。而家聽多次啊，唔該。仲勾起咗唔少我哋兒時嘅回憶添啊！有啲嘢冇人解釋到。但係最緊要都係解決到嘅啫。過嚟睇 payback 先啦。好，睇 payback 先。我要睇 payback。今次呢一 take 有個氣氛喺度㗎，都算唔錯，可以收貨㗎。唔錯，收工。導演話收得工啦，快啲執嘢啊！各位演員，麻煩加翻面具俾我啊！嚟，面具啊！仲有冇？好。唔該你，辛苦晒，走先啦。好。得6個嘅，仲爭1個喎。仲有邊位演員未還翻面具俾我㗎？喂，嗰邊嗰位演員還咗面具未啊？喂，叫緊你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做咩唔應人㗎？喂，叫緊你啊！外國地方通常佢哋住屋都係有3層，一對年青人嘅夫婦，咁但係佢有一個啱啱識講嘢、識行嘅小朋友，3歲左右啦。咁呢對年輕夫婦平時就係揾即係工人嚟湊住佢，因為佢2個都要返工，好俾心機去揾錢。咁揾到些少積蓄嘅時候咧，想搬屋。搬屋嘅時候辭退咗嗰個鐘點工人，個小朋友都已經好唔捨得。咁但係小朋友好易氹嘅啫，都係要搬屋啦。我哋轉個好啲嘅地方。
搬屋嗰日，行李家私冚唪唥上晒嘅去，忙完一大餐，呢對夫婦就揾自己3歲啱啱識行冇幾耐，可以走上走落兼且識講嘢嘅小朋友。走啦走啦仔，我哋搬啊，你唔捨得啊？佢話唔係啊，爸爸唔係啊，我知道搬啊，不過喺地牢下邊嗰個伯伯搬唔搬㗎？究竟地牢下邊呢個伯伯，成日當我哋返工嘅時候陪住佢玩嘅係邊個？千祈唔好死！老婆，我翻嚟啦！老婆，我翻嚟啦！你翻嚟啦！老婆，老婆啊，你上一上嚟啊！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老公。孫女，唔好再玩啦！我真係嬲㗎啦！孫女。孫女，原來你喺度啊！我嗌你，你做咩唔應我？孫女，老婆啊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唔使驚，我喺呢度啊。老婆，你唔記得食藥啦？如果真係見到鬼，應該點做？我唔知嘅喎，我諗請勿關燈。哎呦！